各位網友大家好，又嚟到鐘錶超市頻道 Andy 今日咧我哋純粹係超級市場嘅上下左右嘢嘅我哋先拍一拍今日有啲配件嗰啲鐘錶嗰啲鈴唔夠長可以加嗰啲咯。譬如你哋有啲咩錶真係爭一粒半粒唔夠長嗰啲，你可以 WhatsApp 我都得㗎。我盡量有我都幫你哋揾㗎啦，可以首先介紹啲勞力士嗰啲配件啦，可以有幾樣咯，有啲錶面有啲錶圈咁啦，試一試嘅啫，純粹都係睇下啲網友有冇特別反應嗰啲啦而家第一件先啦，就錶面勞力士嘅116234。白面嘅光管字，咁全原裝嘅，可以配新裝舊裝都得嘅呢啲23411都得嘅。咁隔離仲有一件116234嘅陰陽色面，但係都係銀色光管字，呢啲大路錶咯，全部原裝嘅第三件就係呢啲舊裝嘢嚟㗎啦，15310低嘅，淨係可以配15200嗰啲錶嘅啫，15210咁上下咯隔離咧仲有件PP 嘅Ellipse，呢啲以前嗰啲金錶連埋織帶嗰啲咧，好多都拆咗改滿天星留翻件面咯。如果第日有啲網友啱嘅呢啲，可以配翻落去嘅，揾件原裝面嘅，呢啲都啱嘅，呢啲可以再嚟仲有粒 PP 嘅金鋼帶格得一粒嘅啫，呢啲如果啱用就好啦3800嘅呢隻就係金鋼嘅，成粒3800蚊。如果啲網友睇到有呢啲錶，呢啲錶而家都賣30-40萬一隻所以都好抵揾到呢啲就呢啲可遇不可求。再嚟呢啲勞力士帶格啦，呢粒就係16233，每一粒嘅800蚊呢啲買金都要幾百㗎啦再嚟呢個地通拿玫瑰金116505嘅玫瑰金圈，全原裝靚仔。呢個圈咧就因為啲錶友咧換咗個鑽石圈，賣咗呢個圈俾我哋，所以就有呢啲圈賣啦成個圈都7000蚊啫，咁都係抵買嘅，稱金都4000幾5000蚊㗎啦再嚟一塊地通拿嘅錶面，呢啲偏幅面又係貴嘢嚟嘅，最高炒到2萬幾㗎，淨係件面都116508，啱咧就7500蚊。仲有啲女裝金格啦，呢啲金嘅啫，金鈴嘅啫買呢隻柴皮圈，柴皮嘅金格原裝嘅1000蚊。再嚟呢啲新裝18238金格2500蚊，係118唔係100118嚟嘅，呢啲係實心嘅2500蚊格。再嚟就16233實心金珠1200蚊一粒。呢啲如果錶帶爭一粒半粒就好過上行配，上行配呢啲都3000幾蚊4000蚊㗎啦，呢啲再嚟隔離有隻卡地亞聽嗰啲金嘅金格，呢啲上行配一格要7000蚊㗎2500蚊。如果爭一格半格就一流啦，冇得頂啦再嚟呢個潛水錶又得，地通拿又得，幾用嘅呢啲可以
新裝。咁啊呢啲扁帶拆金都有七八嚿水㗎啦，嗰粒金都咁啊1500蚊。咁啊最後仲有隻2030機器嘅勞力士6919 13瓦，呢啲都好少嘅女裝錶。咁啊扁帶，成隻錶都靚仔嘅。咁啊有興趣嘅14800。咁啊今日介紹到差唔多啦。咁啊如果有興趣就call Andy 啦，94817071，多謝晒。